歡迎大家翻到嚟我哋80後雲遊世界啦！咁啊，Naomi，今日我見到帶咗位非常靚仔嘅，梗係啦，你永遠都係帶啲靚仔嘉賓上嚟㗎啦。其實我哋睇型男係可以睇我哋嘅節目嘅，唔係睇我啦，當然係睇你帶嘢翻嚟。係啊，因為幫大家嚴選過先咁帶上嚟。要嚴選。梗係啦，靚仔冇用嘅，靚仔冇用嘅，有內涵，有內涵嘅靚仔同埋先有。有實力。有實力，有內涵。咁你估唔估到佢？我見到成個話，快啲嚟，係咪快啲嚟？唔好肉酸啊！我肉酸啊！成件事，快啲嚟，係快啲嚟，唔係快啲嚟嘅飄馬飄馬。飄馬嘅衫，咁啊係，好你介紹下你朋友先咯。你估唔估到佢做咩先？咁靚仔。我好明顯係知啦，即係擺晒頭盔嘅話，應該係就係玩賽車㗎啦。係啊，佢係好靚我哋個 tag，你明唔明？我想話，我唔想接你呢個 tag，因為好靚啊。其實佢係一個賽車手嚟嘅。靚仔賽。靚仔型嘅賽車手。好啦，咁可以介紹我哋嘅嘉賓啦。佢交俾你嘅好朋友。詹家圖。係啦。大家好，我哋繼續係好靚。唔係佢好犀利啦！係其實佢好細個就已經係一個賽車手，係幾多歲開始？ 13歲開始訓練13歲開始訓練賽車，但係賽咩車先？即係我哋賽方程式可以嘅咩？其實可以賽車就唔同喺平時喺街道上行嘅牌照咁樣咯，係咯。即係但係冇年齡限制嘅咩？如果我玩冇嘅，其實係啊。嚇！我平時細個玩嗰啲係高卡車嘅啫喎。你算啦，你同佢哋。高卡車咩啊？咁阿 Ken 都話嗱，我哋之前請嗰個嘉賓咧，即係揸電單車，佢都係玩開高卡車啊嘛，細個。咁佢唔係賽車手嘛？咁佢都係中意車，即係但係我哋有啲疑問，即係如果係譬如好細個、最細嘅年紀可以接觸賽車呢樣嘢係大約幾多歲？其實6歲7歲都 OK 嘅，冇問題嘅，係啊。嗰啲叫方程式，有分幾多級？就如果6歲7歲就通常就開始會揸小型賽車先咯。小型賽車即係我哋見到嘅即係高卡車啦，高卡車啦，係啊，即係屯門龍鼓灘嗰隻，嗰隻我玩過，嗰隻個扭個太係1比1嘅，係啊。係啊，你有玩過？但係咪要好用力㗎嘛？要比較用力，女仔就會比較嗰個女仔比較，我玩過嗰個好好玩，但係即係嗰啲6、7歲已經揸得㗎。揸得㗎啦，係啊。咁但係你第一次接觸係點樣開始引發？其實我9歲就喺香木湖就已經有揸小型賽車㗎啦。跟住就13歲就其實係我嘅老豆嘅朋友嘅親戚係車老豆嘅朋友嘅親戚係有個車會嚟嘅車隊嘅老闆嚟嘅。車隊老闆。咁佢哋就帶我去我老豆嘅朋友帶我去賽車場度睇賽車。咁就介紹咗俾個車隊老闆認識。咁嗰陣時佢都知我識揸喐架私家車㗎啦。即係13歲開始。即其實係咪一樣㗎？同其實會要轉波咯。原理係一樣嘅。原理係一樣嘅。原理一樣，即係嗰陣已經係知道。其實係咪好講天分嘅咧？呢啲嘢其實都要講天分，有天分就好啲咯，係咯。其實真係唔係好明㗎啦，因為咧，即係平時大家即係好多人都接觸車啦，即係我都有車牌啦，所以即係我考咗好多次啦，唔好講啦。咁但係即係大家都可能會接觸到車呢樣嘢啦。咁但係賽車係一咩回事咧？我從來都唔知，因為譬如我細個睇嗰啲舒密加啊、冼拿嗰啲咧。我係唔明呢樣嘢點解係一個運動㗎，從來都我成日都覺得喂高智能方程式，我就嗌雷神快啲啦咁佢就會同我爆大。係咪？我想問係咪真係有架車同你講嘢㗎 ？Sorry，呢個係搞笑嘅。我由細到大都覺得，你有冇睇過卡通先？好明顯係有啦，但係呢個係冇呢樣科技嘅，暫時係冇㗎嘛。其實而家都已經去到好先進㗎啦，即係 F1咧已經係可以即係撳掣可以令到架車再加快啲㗎啦，係啊。撳掣？一撳個掣就快到黐肺咁樣。OK，咁但係其實點樣為止一種係運動先？其實賽車就好講耐力嘅，所以好多賽車手咧就即係好講即係嗰個心肺功能啊。肌肉嘅耐力啊、精神狀況啊、反應啊，所以我哋都會一路都會令到自己係最 fit 嘅狀態。即係都要不斷操體能。係啊。就唔係話坐喺架車裏邊舒舒服服咁就片啦咁樣嗰啲。唔係㗎。咁係
當初開始訓練嘅時候係你點樣訓練方法？即係有好似真係好似踩單車咁啊，有個教練跟住你啊。咁其實就車隊老闆就會每個禮拜咁樣都會俾時間我去練習啊。開頭其實會俾架房車我練習咯。咁我練到最快圈速嗰陣時咧，佢就俾咗架方程式我練習咯。OK，即係由房車開始就轉去做方程式。係。咁但係其實當中學車嗰陣有冇話，即係譬如有啲人係偏好玩一樣嘢㗎嘛？即係好多人第一識都係玩房車先啦，香港就好少玩方程式。其實都會嘅，其實即係兩種嘅路線咯。其實如果後生嘅就比較上會揸方程式，就會比較上就會好啲。後生啫，你咁後生，你後生即係係咯。即係廿零歲，咁但係當年係冇㗎。當年都有，即係一路以嚟都係後生啲年紀嘅人就揸方程式。係啦，同埋睇下個車手嘅去向咯，係啦，佢想係向房車嗰邊發展定係方程式嗰邊發展？有咩分別先？其實方程式係比較上就即係會即係多啲後生嘅會去比賽去競爭咯，係咯。即係方程式上，即係練車上係啦，會多啲。但係房車咪即係業餘少少嘅嘢？都唔係嘅，其實都唔係嘅，係。都有職業，即係我哋睇到都會有職業嘅。但係通常我諗澳門嗰啲大家都係睇咗房車先㗎嘛。但係都因為參賽出名程度好似係香港嘅房車嘅選手好似出名啲㗎，係嘛？當年啊，我呢日白嚟。你講出名啲人哋點答啫？都有我認知比較少好多嘅係啊。係。都有係啊。但係即係對比，點解你會愛上方程式先？速度型啲。比較上係速度係快啲嘅，因為越貼近地面越快。係啦，同埋感覺上係即係所有嘢都直接啲嘅。個賽車個感覺係多啲嘅，係啦。哇！好迷糊啊，我覺得。即係咪嗰啲入彎嗰啲會？即係好快嘅會係啊！真係成個咁啊！你睇條片都見到嗰啲係縫咁樣，跟住房車係冇咁樣嗰種感覺。體能上同埋精神上係會仲更加多啲嘅，係啊。但係因為所有嘢都快啲。會唔會危險啲咧？其實都會危險啲嘅。房車就比較安全啲啦，因為有個殼啊嘛，有個殼咁方程式就即係碌就掂到碌㗎啦，已經係咯。咁樣咯。OK，咁但係譬如你細個一揸嗰陣有冇好驚啊？或者坐上去好緊張？我就冇咯。即係呢啲叫天分，呢啲就係叫天分啦，係嘛？我一定牛。嗰陣時揸都越揸越快㗎，越揸越即係好想去咁樣㗎，係啊。咁但係邊度可以接觸到咧？即係喺珠海咯。珠海。即係細個就有段時間住喺上邊，定係成日放假？都讀過1年書嘅喺上邊，係喺珠海咁樣。就一路讀書就自己就去玩呢樣嘢。係啊。咁但係車隊即係嗰個叫咩啊？老闆。係。車隊老闆咁佢係擁有成 team 就係會參加唔同嘅比賽嘅。有冇青少年組定咩㗎？我哋冇㗎。咁即係好細個，我11歲可以練贏我20歲嘅，咁都得㗎。係㗎。即係我哋呢個世界淨係得個高速嘅啫，冇人超越我前面嘅，只係咁樣講，係嘛？小型賽車就會有咯，有青年組啊嗰啲咯。反而係。係啦，但係方程式就冇啊，冇。即係可以好年輕地做低晒啲好老一輩嘅前輩。我就冇咯，我就一跑就已經係同啲18、9歲啊、20歲啊嗰啲。咁嗰陣你係13歲啊嘛？13歲訓練咧，15歲就喺法國度比賽啦已經。咁係最細年紀。我係最細年紀嘅，係啊。係咪而家都係咧？係咪而家係咧？而家唔係而家。而家仲有啲小朋友再提升上嚟，已經參加緊呢個運動。咁但係當初仲有去邊笪地方比賽？去過法國啦，去過德國啦、意大利啦、西班牙啦。咁係個車隊老細，即係我唔係好明呢樣職業嘅運作啊！即係你譬如我參加比賽，即係車隊嘅老闆可能即係報名參加。其實運作都係即係你職業嚟㗎嘛？要去攞成績咯，要有車隊老闆其實。
中意，即係會對你有興趣啊咁樣，等俾架車你攞成績啊，攞完成績再會一路揾啲贊助商啊咁樣去支持你一路去比賽啊咁樣一路攞成績。即係參加唔同嘅比賽。係啦係啦。OK，即係好似睇烈火戰車其實都係好但點樣去揾呢條路啊？嗱，而家當我好想做個女賽車手規範，當我冇分性別先啦。咁我而家突然間我想入行，咁我喺邊度揾窿路咧？我點樣揾到賽車嘅老闆咧？其實揸賽車場度做 racing girl 先，老闆，我唔想做 racing。唔係你都係可以識老闆嘅，呢個係一個途徑嚟嘅。但係點樣去俾架車我咧？你突然間話俾佢，不如俾架車你揸，就可能佢會有少少疑惑啦咁咯。咁但係點樣去？我點樣表現俾？其實都係喺小型賽車嗰度，即係訓練咗先，跟住攞到啲成績啦，咁就先會上方程式啊，去揾啲老闆啊。車隊嘅老闆去賞識啊咁樣咯，係咯。你覺得同靚仔有冇關？即係見到 OK 喎呢個，我係車隊嗰啲硬抹住咗先啦。呢個有時拍廣告都可以影下硬照啊嘛。即係啲甜亮嘅。啊嘛，你係諗樣嘅，不嬲都。你嚟講多次。係諗樣咯。我冇講錯嘢㗎，諗下個樣啊嘛，諗咗個樣先。我意思係冇錯啊嘛。但係我識佢嗰一刻，我係唔知佢係。即係做賽車，即係呢個行業。唔係我都係你講嗰樣嘢咯。我都係諗咗個樣先。我做 racing girl，咁然之後咧，咁有個朋友同佢一齊嚟睇，跟住呢幾靚仔喎呢個男仔，之後我又望一下，跟住咧嗰個朋友咁我打招呼啦，咁啊我朋友啊，即係介紹咁樣咯。咁就揭穿咗你嘅身份。冇，好耐。好耐。最白痴嗰樣嘢咧，我知道佢中意車，我唔係好知佢本身嘅身份，因為我以為賽車手係會講粗口啦，同埋好惡嘅。賽車手係講粗口咯，飲酒咯，爛口咯，同埋吸毒咯，都唔關事。我膚淺。全部都唔做得嘅呢啲嘢。咩係一個賽車手？我成日覺得係嗰啲好惡嗰啲人嚟嘅，咁因為我咧自己做 racing girl，我遇到嗰啲人咧都係咁噶嘛，嗰啲業。你有冇見過劉華講粗口啊？梗係有啦。我話講緊烈火戰車嗰個劉華，我真人我唔知啊。嗱，佢踢爆唔關我事啊。我冇講嘢啊。我冇啊，我都冇。你講邊個劉華？我講醫生個劉華。跟住咧，咁嗰啲人係業餘噶嘛，我之前上去做，咁嗰啲人都係咁樣嘅。其實賽車手都好講規律嘅，其實係。即係唔係你所想象中咁樣好粗魯啊，講粗口啊，覺得唔會係靚仔咯。我即係去嗰啲珠海啊、澳門做嘢咧，我冇見過一個係靚仔嘅，所以佢嚟睇嗰啲車嘅時候咧，我就哇 OK 喎呢個男仔咁樣。即係佢哋成班都係靚仔嚟嘅，即係有一群靚仔咁行過，咁我覺得 OK 咯。即係 F4 咁有把風扇吹住。我係咁樣識佢嘅，咁然之後即係佢有講過佢好中意車，咁然之後我有個朋友咧就係做嗰啲，即係去外國讀嗰啲改車，咁啊我就諗住啊，不如你哋都係志同道合嘅朋友，咁我介紹俾佢識啦咁樣。咁然之後咁我同我朋友講啦，我朋友係一個女歌手嘅細路咯，咁我同佢講喂我個朋友咧好中意車㗎，我覺得你哋可以傾下偈，我覺得 OK 喎，你又咁中意車咁唔中意車，我覺得你哋可以傾一個通宵咁樣。咁佢問我咁你個朋友叫咩名啊？咁我家圖，你傻㗎？咁樣跟住我黐線人哋，跟住我嚇做咩啊？我唔知啊。咁然之後係嗰個朋友踢爆佢個身份咯，然之後我先去問佢，原來你。係啊，咁你就攞咗啦，梗係啦，成件事就攞咗啦。咁但係講翻，即係譬如你當初參加啦，你即係年紀咁輕，你要 handle 一架咁嘅車，你都識話啦，即係嗰個體能啊、集中力要好強。細路仔嗰陣點會咁？其實 OK 嘅，都應付得到喎。其實係啊，反而嗰個衝勁都係好好啊。但係譬如你要 keep 住而家要操，係點操法咧？即係跑步啊，踩單車啊，游水啊、健身啊嗰啲咯。好辛苦。係。其實係咪有晒個 schedule， 即係好似因為職業訓練咁樣去做嘅？即係現時都係嘅，現時我都隔日就跑步嘅，係啊。即係有個即係 schedule，有時間就會有個時間表，係啊，就俾你自己 set 咗係點樣 train 自己嘅。咁嚟緊即係我見到前面有個獎杯喎，呢個獎杯係
係咩？呢個係係啦，我哋而家見到個 close up 啦。2008年嘅亞洲雷諾方程式嘅全年總冠軍。係，咁呢個係一個聯賽定一個亞洲嘅巡迴賽咯。個賽制係點㗎？賽制係雷諾嘅方程式嘅，係啦。雷諾方程式係雷諾。Suppose 我哋知啊。雷諾方程式係其實係雷諾廠嘅出嘅方程式嚟嘅，係2000cc 嘅。係啦，咁啊，依個比賽就都係統一嘅車種嘅。同一車種即係同一個牌子係咪？係啊，同一款車咁。即係雷諾嗰隻車啦。淨係你自己可以調校嗰個即係嗰個尾翼啊，或者個 setting 啊咁樣咯，調校。使唔使你自己親身調校嘅咧？我哋負責係即係去試架車，睇下架車有咩問題啊，感覺自己覺得好唔好揸啊，咁樣去俾個調教師就去調教咯。咁但係呢個即係全年總冠軍，即係你比賽咗成年。係啊，全年嘅係。係點樣參加？個賽制即係點樣？其實係有有幾多架車或者8場比賽，8場比賽有20架車至30架車左右啦，係咯。我就係跟住全年就攞嘅積分咯，1至10名嘅積分。即係一年可能要跑嘅賽道都唔同㗎。係啦係啦。即係跑嘅地方都唔同。地方都唔同。咁要去邊㗎？去馬來西亞、上海啊、珠海啊、北京啊嗰啲地方咯。即係唔同嘅賽場，跟住再攞。但係都係亞洲區啦。亞洲區啦。即係亞洲冠軍啦，即係就逐個地方跑，咁就可能頭3位就有一個積分咁樣。係啦。咁啊計個排位名次就再計個分數。係。咁最終就攞到呢個冠軍，全年總冠軍啦，係咯。勁！好叻啊！08年即係幾多歲啊？23歲。算唔算係最年輕攞到呢個獎咧？其實我係第一個香港人攞呢個獎咯。咁仲勁啦，為我哋香港。年輕有咩用啫？你香港人啊，香港勁！我俾一個鐘頭時間你自己跳一陣。你唔覺得好叻咁樣靚仔？勁！我覺得真係勁。但係譬如即係再揸車，你下一個嚟緊即係參加咗比賽啦，之後仲有咩目標去？其實而家都會去嚟緊會好多房車賽啦。房車賽你都參加嘅咩？會即係都會嘅，唔係。我以為你淨係會局限於一個方程式，就係操嗰種車就都唔會。如果有好嘅車隊有好嘅計劃俾我，都會參加方程式嘅。咁而家嚟緊就係參加房車賽為主啦。咁就嚟緊嘅澳門格蘭披治啦。會揸R8嘅超級跑車啦，係咯。OK，即係嚟緊係幾月啊？11月。11月份就會參加，即係呢段時期就備戰。係啦。係咪咁講？係啦。即係但係你每年都會 set 一個 target，譬如我要備戰一個賽事，就要幾多個月去完成自己嘅 training，就到嗰段時候。係。咁你呢段時間做緊咩咧？都而家會一路做緊體能啦，都係跑步啊，做健身啊。但係唔使日日揸住架車嘅，反而。有時候會試車咯，會練習咯。咁但係你喺香港點試咧？去大陸咯。即係都要，即係譬如你自己住喺香港嘅，但係你都要翻國內。係。然後就即係上翻自己嘅車會度，就揸翻架車就練習。香港係咪冇呢啲場地去 training 咁啊？香港就冇，係。但係你咁細個走去即係學賽車，會唔會同齡嘅朋友脫咗節咧？即係我哋僆仔13、14歲仲喺度睇緊 Backstreet Boy 啊嘛，琴晚同佢喺度 Facebook 緊嘅時候，我哋喺度 Britney Spears 緊嘅時候，你已經喺度賽緊車㗎啦嘛。其實係㗎，其實佢一細個就去咗第二度咧。其實香港嗰啲朋友即係會隔遠距離遠咗咯。係啊，都會嘅其實。咁但係咯，咁但係你點維持翻，即係 keep 到自己先？都會即係喺嗰邊都會打電話俾啲朋友嘅，係啊。即係同翻啲朋友聯絡咁樣，但係佢哋唔會講車㗎嘛，係嘛？車我未摸過啊，車門就摸過。車門。軚盤就未摸過啦。
即係有啲朋友都係大過我嘅個年紀咁樣，都會好關心我、好支持我嘅，係啊。即係不斷。但係其實佢啲朋友都係賽車㗎，唔係賽車，但係成日揸車㗎啦，係嘛？都會有㗎，係啊係。佢哋中意揸車，佢啲朋友。OK，但係譬如香港，即係其實香港本地係冇正式嘅道路係可以貨到玩㗎嘛，即係除咗即係 underground 去做呢樣嘢。係啊。OK，咁我完全係唔了解，我除咗睇烈火戰車之外，我都唔識賽車究竟係乜事。係咯，我哋都係電影，我仲需要。其實電影同現實係有咩分別咧？冇梁詠琪咯。冇劉華咯，阿錢嘉樂仲喺度嘅，佢冇俾架車剪死咗嘅，我記得個真人喺度嘅。其實有乜分別咧？即係當我哋睇電影，會唔會有啲謬誤啊？即係我哋睇電影，即係覺得即係有啲位係錯嘅。即係好有型嘅，佢死得好轟烈，但係其實邊會咁易炒車？邊會咁易就捲咗落去啊？咁樣咧？又或者其實係好安全嘅，好快已經有人會嚟救你㗎，就唔會有佢講一輪啫。我要飲啖水先，然後破隊穿牆咁樣瞓到一頸佢，係咪咧？即係其實講得咁極端嘅例子，比較上都係賽車手俾人感覺都係比較上係即係有型啲嘅，即係即係。但我見到你係好文靜，我覺得你個人係比較文靜啲嘅喎，係咪？哦。其實所以我好驚同佢講嘢，我見到佢會驚。其實都唔係嘅，都唔係。即係唔係？我覺得你都比較斯文嘅個感覺咧。就好似我哋之前我識一啲打拳嘅朋友，打得勁嗰啲人咧係比較內斂啲嘅，係唔會廿文廿武嗰啲嘅。通常咧廿文廿武嗰啲就一轉分就暈低㗎啦。即係咧把聲大咧就冇貨賣嘅。得把聲嘅都咁咧就會一啜拳就揈低佢，但係我真係覺得你係有呢種大師嘅風範。哦，多謝。我唔使咁謙虛，我真係覺得。唔係咁樣先係一個我覺得成功嘅人會，即係我會有同你講，我揸得好快啊咁樣。但係會唔會有偶像咧？你細個係特別係邊一個係偶像咧？其實冼拿啦，冼拿係啦。冼拿都係我偶像嚟嘅，其實係。冼拿即係會唔會細個你就已經係會轉播咁啊？啲比賽你就喺度睇啦。都會有㗎，有睇㗎，係啊。即係原因係。但其實我細個睇唔明點樣，即係嗰啲。唔係，其實咧，我覺得咧睇賽車咧係冇可能喺現場睇㗎。現場睇就係 free，得啦，我飲嘢買杯嘢飲先。即係你等佢翻嚟啊嘛！我根本冇可能認得到，除咗我坐喺個 panel 度嗰堆人。即係 mon 住你哋，即係佢一路同你溝通緊㗎嘛，係嘛？會㗎，係啊。即係一路叫住你要做啲乜嘢，會唔會嘅咧？需要嗰陣時會㗎，係啊。但係定係平時唔出聲啊？即係我睇嚟睇去都係溝片啊。亦都唔會係咁講咯，即係有需要嗰陣時就會同你講點樣可能前面撞咗車啊，咁樣叫你小心啊咁樣。即係某個彎位又出咗事就要避啦，即係可能係好短時間嘅啫喎。係啊。係因為比較上都即係有需要嗰陣時會。即係或者前面有架車死火，你轉彎要小心避開佢。即係佢哋就會即刻。或者而家第幾啊？前邊可能後邊爭幾多啊？咁樣即係繼續叫你繼續去再去快啲，或者個策略係點樣啊？係咯。咁但係個技術上嘅，即係譬如我哋提緊啊，我前面有架車爭幾多，你自己係咪睇到㗎？其實都其實都會睇到嘅，但係佢哋都會提你小心啲。有時有啲位睇唔到㗎嘛，有啲地方有啲彎位睇唔到，咁佢就會同你講話可能幾多號彎啊咁樣，嗰度有個壞車啊咁樣，喺邊一度啊咁樣話俾你聽咯咁樣。咁你就自己醒水執生，即場執生咁樣。係咪個臨場執生係好重要咧？其實都係㗎，係㗎。但係當中有冇試過係一啲好自己經歷係非常難忘嘅執生經驗咧？其實都係好正常咁樣咯。即係真係有冇試過見到前面係可能炒車喎？有冇嗰啲動咁樣？因為我記得前年啊睇方程式咪就係有架車鑿咗落去個新加坡，我記得架方程式就炒咗埋去個角度停咗喺度，跟住佢係褪緊出嚟㗎啦。跟住就扭軚走咗咯，然後另一架嘣一聲又插咗到同一個位度咯。佢只要走慢半秒就炒埋一碟。有時係爭半秒嘅啫，1秒半秒嘅啫，係啊。即係成件事就差好遠咯。我覺得係極度危險啊！嗰一下，
即係如果佢走唔切，係啊，你嗰架車已經係一嘢就 stop 咗喺前邊啦。咁嗰架車係仲自己抽翻個頭出嚟，就駛翻入個賽道噶嘛。跟住佢一駛走咗，我見到佢就插咗落去。09年啦，09年嘅澳門格蘭披治嘅寶馬方程式啦，咁就一起步喺東方灣就已經係炒到好大鑊噶啦。我直情一衝，我直情入到灣裏邊，已經係前面已經係着晒火啊！炒到左邊又彈晒，撞完牆又彈晒出嚟，右邊又撞完牆彈晒出嚟，跟住有個車轆已經係飛埋我度噶啦，飛住埋我側邊個 sideboard 嗰度，咁就跟住我哋已經係救緊噶啦，係啊，衝入去救緊，跟住已經係炒爛晒，我自己就跟住就避到閃晒咯，閃到避晒咯，係咯。OK，我哋下一節翻嚟就再問下家圖，仲有啲咩難忘嘅經歷啦。看着手机电脑的我，最爱浏览你的微博，关注你最近生活都是怎样的过，有着名人认真的你，微博天天新奇惊喜，评论你发你的事情，渴望得到你的注意，只想要你互相关注，让我的微博从此不再孤独，给你关注让我就满足，不用再受等待的苦，我只要你互相关注，我们在微博互动，相对相处，给你关注我，万事瞩目，你总会自我保护，不曾对我关注，让我偷偷的哭。好，翻到嚟我要問翻家圖啦。咁即係你一轉入個彎，你見到有啲係啦，頭先最尾嗰句就係話你唰一聲已經閃晒，係啊已經過晒嗰啲嘢。但係嗰下你有咩心理上？哇！我其實嗰剎那即係可能已經經歷咗即係死亡邊緣啊咁樣。其實自己都怯一怯嘅嗰一剎那，都衝到入去嗰陣時，即係已經係即係周圍彈嘅呢車，成好似炒咗成十架8架嘅，都10幾架。係炒埋一碟，炒埋一碟啊，係啊！咁跟住即係嗰陣前面嗰啲人都就係未嚟得切反應啦。係啊，佢哋前面跟住我衝到入去，其實都怯一怯嘅，即係已經係雙反軚救緊車㗎。跟住雙反軚啫咩咧？即係其實係架車技術上嘅嘢。點講咧？甩嗰陣時你要去翻另外一個方向去平衡翻架車咯，係咯，去救翻架車咁樣咯。即係嗰陣已經諗辦法做緊嘢。係啦，已經係即係衝入去已經係即係自己都怯啦，即係都跣㗎啦。跟住就跟住啲車就跟住零件就彈晒出嚟啊，左右讓車胎飛咁樣啲，跟住車胎飛嚟飛去。係咯，即係都諗住都驚撞啊！嗰陣時都，因為一撞咗就其實都場比賽就冇㗎啦。係咯，咁跟住。但係佢唔係應該咁樣炒埋一碟已經係冇㗎啦，咁樣場比賽要 stop 嘅咩？咁大印象。如果炒咗嗰啲就冇咯，即係撞爛咗嗰啲就冇㗎啦。即係嗰啲車就要退出。係啦，係啊，就繼續安。如果冇撞嗰啲就可以繼續比賽咯，係咯，即係避得到嗰啲就可以繼續比賽咯。咁就總之一剎那就閃過晒嗰啲障礙物。跟住就俾我救到去完右邊去左邊，
跟住就避晒啲意外咯，係咯。但係我度有個問題就係問咧，即係譬如好似即係 touch wood 有啲意外發生啦，咁你即係賽車手經過就只能夠係集中自己做賽道上嘅嘢嘅啫，即係你唔會奮不顧身落去救嗰個人咁樣㗎係嘛？即係唔會有啲咁嘅情況㗎嘛？都好少嘅其實係啊。即係會點咧？我唔知啊。即係我見過，即係呢啲機會最大發生就係嗰啲電單車嘅啫。即係可能個人碌走咗去啊，鏟咗落去咁啊，成日見到電單車經常有啦。都會㗎，都即係但係賽車手都係會繼續安高型比賽嘅啫，都唔會理得咁多。除非真係或者係即係好大件事，或者係嗰個係自己個朋友嚟嘅咯，咁就可能會真係會落車去即係救一救佢啊咁樣。但係其實係好危險㗎嘛，嗰刻如果落車其實都好危險啊！係咯。你一落，你後邊有一架車咁。其實唔係嘅，其實啲已經係好多工作人員會埋去幫佢㗎啦。其實就好安全、好正常嘅，係啊。OK。冇問題。你頭先話有啲女仔嘢問喎，我俾個時間你嚇問下啲女仔，我啲男仔嘢問完一大節啦。唔係因為咧，我做 basic 都咧，咁其實我 suppose 我係做我嘅嘢，我唔係好知賽車手做咩，因為冇乜機會同佢講到嘢。即係佢哋 ready 嘅時候，我哋根本講唔到嘢，我哋就係企喺佢架車度影相咁，根本冇乜交流。係唔掂得架車㗎嘛？可以。可以㗎。我嗰陣我見到我睇下霹靂火嗰陣咧，霹靂火阿成龍嗰套啊。跟住袁靚靚就掂咗佢下架車，又話佢加佢幾廿秒嘅，假㗎嗰啲。嗰啲咩㗎？其實都如果真係比賽嗰陣時，即係唔會有閒人去，即係入緊 pit 啊，入緊油啊，或者換緊胎嗰陣時，都唔會有閒人去掂架車嘅，係啊。即係影相嗰啲 OK 嘅，咁嗰陣時可能係好多女仔會係跟佢老公嘅男朋友啊上嚟睇啊，咁咧。咁我問下啲其實係點樣㗎？即係我嚟做嘢，我根本唔係好知賽車發生咩事。Even 我去咗咁多次賽車場做嘢，我都唔知發生咩事嘅。原來個個人都唔知嘅，所有女仔都唔知啊。冇啊，咁見到我老公架車行過咪揈下支旗咯。但係其實幾時贏佢哋都係唔知㗎。係啊，即係我可能會知啊。我最初係最戇居咧，我以為係一個圈翻嚟第一架車就真係好似賽跑咁嘅，唔係嘅，原來係好多個圈嘅。唔係，仲未得㗎。佢哋話係啊，你企陣啦。跟住佢話等啲咪宣佈嘅時候咧，講成績先知邊個贏咯。根本你都唔知邊個車係第一架。即係我問佢咁，咪好唔 fair 咯？啲車唔係一齊同一個起步點㗎嘛。會排位咯。係，我唔覺得咁樣好唔 fair。但係個排位係個排位係跟你排位賽嘅時間㗎嘛，邊個快就排最前㗎嘛。咁你譬如一路第10原來係咁，我以為抽籤啊。咁如果我排最尾，我咪好蝕咁樣。咁所以爭排位賽就好重要啦。排位賽都好重要㗎，係啊。咁通常係唔會爭第一位嘅。係爭第一位。一定係爭第一位。爭第一位咯，係咯。就唔會有人有咩戰略咧？戰略上我要排2-3位啦咁樣。戰略上都係一般都係即係唔會希望自己揾個即係冇慢車嘅圈啊，即係揾個 key lap 啊，咁樣唔希望有即係唔會有慢車阻到自己咁去做嗰個時間咯，揾一個圈。譬如因為之前因為嗰個圈可能前邊有啲車道啊，或者後邊有啲車隊到好貼啊，咁你通常都係俾佢過，俾佢走一段時間，自己揾個即係好清楚嘅圈，先至去做時間咯。難怪啲女仔係睇唔明，因為男仔未必明。因為我就一路覺得點解有啲人可以排前啲，有啲人排後邊。咁如果我就一路覺得呢度唔公平。咁我問隔離啲人，嗰啲人話唔知點解喎咁樣，即係大家都唔係好。睇嚟你全部啲朋友都係唔識車。係啊，但係我哋全部都做緊 racing girl 咯。然之後我哋全部都係同緊老闆個老婆，即係老闆娘去問佢。原來老闆娘係唔知嗰下先犀利，即係你唔會夠膽去問老闆㗎嘛？你唔係啊，你唔知係做 racing girl。咁我而家同老闆娘吹下水，原來老闆娘話得我唔知㗎，我係總之見到我呢間咩色嗰架車過嚟咧，揮下支旗咁樣，咁就總之見到老闆娘揮下支旗。係啦，我喐你喐啦，我叫你叫啦，咁樣，同埋佢哋會好講想啲，即係我有時好想問咧，點解你哋會好想啲 racing girl 一定要即係影到相咯？會唔會幫到？其實賽車
最嘅都會有啲美女喺度好啲嘅，都係比香居美人啊嘛。唔係佢哋咧係要你咧，即係例如啦，即係有一次我係俾佢哋鬧嘅，因為我唔係好知，即係例如團體上，所有嘅新居去同某一架唔知邊個嘅架車，咁嗰架車就好似有啲來歷咁樣，就係要去影啦。然之後咧，佢哋就話：喂，搞錯你佢又側邊又後。喂，大佬你又唔係最，即係你最佢哋當然覺得我係佢哋最得嗰個啦嚇，你有冇搞錯咁樣？就俾人鬧咗幾句咁我話咁好重要，咁都有張團體相，咁佢哋覺得係代表佢哋嘅。然之後咧，咁下一 round 獎團體相咧，佢話醒目啊，即刻衝去咧，咁一定係有一個男仔係攞冠軍嘅嘛，佢話即刻衝去隔離叫住佢影咯，嗱唔會鬧我啦啩，跟住係 OK 過，成件事係讚晒嗱叻女呢啲，即刻去冠軍嗰個隔離。但係呢啲新居係每一個車會都有㗎嘛，係嘅，即係請佢哋基本上都會即係會有請嘅，係咯。即係當因為佢係代表一個，譬如有贊助商啊，通常啲賽車女郎都會着住個贊助商嘅賽車服啊，咁樣去宣傳咁樣，同埋貼俾人貼紙睇。咯，呢個好得意啊！係我想問下，因為頭先我都見到你個頭盔上面有貼貼紙啦，咁係咪即係其實有贊助你嘅人，你都可以？係啊係啊。咁有冇贊助你哋嘅人係咪唔可以貼㗎？通常都係會俾啲贊助商去唔係因為咧，我之前做嗰個咧，咁佢哋就有啲貼紙，但係其實佢哋冇贊助其他，佢自己係一個食品贊助商。咁佢就同我講：嗱，我靠你㗎啦，唔該你行過每架車度話你要貼貼紙咯。哦，即係你係代表日清嘅杯麵，咁突然間喺度黏到周到啦，係個杯麵個貼紙因為啊嘛。因為我咁樣一定唔會俾人鬧咯，佢同我講，而所有人都話好咯。OK。我想講其實衛生局嘅工作就係做呢啲嘢，你知唔知啊？其實其實貼貼紙咯，除咗揸車。車，我其實係其實揸車。我想知道知唔知我哋嚟做咩？其實我哋喺同一個環境工作過，我都唔知佢做乜，佢又唔知。冇乜問題嘅，都可以幫下車隊做下啲即係工作嘅啫，係啦。冇到中珠貼貼紙係咪一個其實好？其實係一個即係贊助商代表車隊嘅咯，係咯。其實贊助商支持車隊嘅。對於成個車隊係非常重要嘅。係㗎。即係但係而家現有即係當年咧煙仔仲可以賣告白嘅時候，萬寶路啊嗰啲係特別賣得勁。係啊。但係現在已經係佢哋唔可以咁做㗎啦嘛。係。即係通常都係因為賽車係其實都需要好大嘅資金去出賽咯。咁所以都會揾啲即係大公司啊，即係網絡商啊，飲品啊、食品啊嗰啲商業嘅公司咯，係咯。即係會覺得贊助咗你，即係好似踢波咁啫嘛。我曼聯着住件衫咁樣，總之踢贏咗。但係其實嗰個廣告收益係好大咯，係咯，因為電視好多嘅都會轉播啊，全世界嘅，其實嗰個都會好多人會睇到，數以百萬計啊、千萬計嘅人會睇到咯。但我見到呢個頭盔咧，上面係有好多香港嘅標誌。係啊。其實有冇分港隊嘅咧？我唔知喎。即係呢個運動，即係樣運動你都有分啊港隊啊嗰啲咁樣。其實我哋都係個人嘅咯，我哋都係代表香港啊咁樣，賽車手都係代表個人嘅咯。即係冇話特別，好似有隊 team 咁樣。即係香港隊嘅賽車手有冇咁樣？即係一個團體。政府㗎嘛，港隊係咪其實？我唔知。其實賽車都會有國家隊嘅，其實方程式嘅賽車係咯。即係代表香港咧，去報名咁樣。係啦。通常都係㗎啦，你贏咗先認你嘅啫。我哋香港政府。啱先？呢啲係我同你先咁講嘅啫。可以咁講㗎，係咯，即係我覺得但係算唔算支持呢個運動咧？其實政府其實都係即係老實講，即係都爭啲嘅，即係都其實我哋都即係我都好希望香港政府會支持呢種運動咯。咁佢而家支持咗落邊度先？即係連嗰即係我覺得佢應該攞啲錢出嚟啦。其實佢都應該其實都可以起個賽車場，因為其實香港啲人其實賽車係好叻嘅，係啊。因為點解咧？係邊度聽出嚟㗎啦？係好有天分嘅，其實即係香港啲路咁窄，你覺得我哋揸車叻唔叻啊？香港人咧啲巴士佬好勁喎，我真係覺得巴士大哥係非常之勁，的士佬係永遠都唔會打燈。
我覺得係非常厲害。但係即係而家直頭係冇一條香港嘅道路係俾佢做參賽㗎嘛。係啊係啊。即係冇一條合法嘅路。跟住其實好多國家而家都已經係起賽車場啦。其實例如咧，你去過邊啲？新加坡啊、韓國啊、杜拜啊嗰啲其實已經係起賽車場㗎啦。日本啊已經起咗好耐添啦。其實人哋嗰個其實收益係好大嘅。即係啲旅遊業啊、酒店業啊，其實好多人會嚟睇啊咁樣咯。即係可以推動到個社會發展啦。係啊，其實都係嘅，係啊。但係香港佢哋覺得個地細啊嘛，仲要起咗個賽車場俾你，即係扮咗我條路啊嘛。咁地產霸權嗰啲分子又點會放過你咧？咁咯，係嘛？即係，但係你覺得喺邊個位搞可以即係其實又可以去宣傳香港咯，即係國際性咁起一個賽車場。係，但係個賽車場俾你，你覺得係擺喺邊個位置會最？其實好多地方我諗都應該，如果係有地嘅都可以啦。其實我諗大嶼山都已經可以啦。即係可以，即係有個場。係咯，就俾出嚟。係咯。但係你而家仲有冇去玩嗰啲即係屯門高架車場？而家都間唔中會有練習下嘅，有時間係啊。即係都會有過去玩同埋練習。係啊。咁你未來之後而家除咗望住而家嚟緊11月個比賽之外，你仲有啲咩將來嘅比賽？嚟緊都係即係最遠嘅目標先，我真係覺得係。你而家咁年輕。就係澳門格蘭披治啦，今年嘅咁希望會其實會去個方向就係世界房車賽啊，或者德國嘅房車賽啊。有冇啲咩地方未參加過？其實都有好多地方未參加過。即係有啲邊啲比賽嚟特別想參加，真係最想參加嘅就係世界房車賽咯，係咯，世界房車賽同埋德國嘅房車賽。要咩資格咧？其實都係贊助商啦，係咯，同埋自己嚟緊努力攞好啲成績先，係咯。攞好啲好成績就有贊助商贊助你去參加，但係參加個比賽佢要贊助幾多錢？即係入場費已經要俾啊？其實都出賽費各樣都我諗都要1000萬、幾百萬咁樣。因為我問頭先咧，我即係題外話，我自己問佢，我話咁，我想知點解咧？可能我而家自己架車攞去車房整都要一兩日啦。點解你哋可以即刻就走得落嚟㗎嘛？好即係好快㗎嘛架車，有時佢一停低就會有好多人去將成嚿嘢拎起，一放翻落去就可以走啦架車。咁我問佢。可唔可以咁樣？咁佢就話其實係嗰啲係已經係訓練過，其實佢哋已經係出賽之前已經係已經係 set 咗啲時間係訓練換胎啊、入油啊嗰啲嘅運作㗎啦，係啦。所以一嚟到其實佢哋已經係可能係已經一粒螺絲一拎開咗，已經係可以換個胎㗎啦，已經係啊，換咗拎擺落去，好快嘅，所以係啊。然之後佢話因為贊助商用咗好多錢，所以唔會想個比賽，即係因為可能少少零件上或者違法嘅問題。佢盡快去維修架車，去出去即係爭出去再攞睇下攞唔攞到成績，去搏一搏咁樣咯。即係嗰 team 人其實係咪個車隊即係受薪地工作？係㗎。即係平時咁其實做咩嘅？其實如果唔比賽嘅時候就 train 啦，日日我喺度砌嗰架車。其實一架賽車佢都要有時翻到去車房啊，都要去檢查好多嘅檢查啊，去換啊，再係試下正唔正常啊咁樣咯。但係其實即係譬如我哋玩即係你講嘅而家嘅房車咧，係咪即係好似我哋睇頭文字 D 嗰啲車嘅，要咁樣攞部電腦去 tune 啊？再做好多都會嘅，係啊。咁有啲咩過程咧？其實如果電腦嗰方面，佢哋都會睇下啲數據啊，嗰一場嘅比賽揸完之後嘅車手嘅數據啊，邊度快啊，邊度慢啊，再去研究睇下邊度可以再做好啲啊，咁樣。OK。係。我有個女仔要問嘅問題，你啤住我點問啫？嗰度咧有頭盔頭先咧有條線㗎，我想知係咪就係我嚟駁住啲？有咩用？係啊，係插落架車度駁嘅對講機嚟嘅，係。
即係嗰啲人同你講嘢就係靠呢條線。即係喺個頭盔裏邊聽到啦，係啦係啦。即係個頭盔入邊可以聽到晒佢哋所講嘅嘢。係㗎係㗎，有個咪嘅係。嗰度有條裏邊線啊，所以我覺得好得意啊！即係一正常嘅頭盔唔會有條線嘅，你可以掀嚟睇下。原來就係呢個有條係啊線。裏邊喐得係喐得。就係呢個有條線。我咪睇下支咪喺邊。嗱，攞面你拎住，支咪咪喺度喺度。支咪就咦係喎，堅係有支。係啊，裏邊係就有支咪嘅，即係答咗大家睇唔到嗰啲。係啊，裏邊有支咪。真㗎呢度真咁樣㗎唔係假㗎即大係有支咗咪嘅嘅。唔係我先暈睇唔到嘛。但係前面呢塊係咩用咧？頭先我有拎嚟喺度當劍其實玩嘅。依塊你唔好再喺呢度做一次啊！依塊我哋英文叫 tail off 咯，咁就其實作用咧就係因為揸方程式嗰陣時好多沙石啊會彈落塊鏡度，咁就去保護塊鏡嘅，咁就等佢但係呢個冇咁花係方程式頭盔，係啦，房車唔使咁都可以大㗎嘛都可以有冇唔同啊？冇都可以用喺房車度用嘅，都可以喺房車度用嘅，即係一樣。係但係呢個就我哋防止啲石咧，即係打爆個嗰個打花佢我又有問題啊！咁點解要着件好熱辣辣嗰件衫嘅？因為保護性強保護性咯，都係因為防火啊咁樣咯，係咯。但係有冇話只係有咩款式㗎？係即係例如我唔知都我即係會有級別嘅，有啲係輕啲啊，即係如果輕啲就薄同埋薄啲啦，咁就會即係個人冇咁熱啊咁樣咯。係但係個保護性如果低啲喎平嗰啲就會厚啲㗎啦，係啊，平嘅反而厚啲啊厚啲咪熱啲咯， ？OK，咪熱啲咯，係咯。係咩？我又哦貴又厚啲啊嘛。貴就薄啲，同埋貴就薄輕啲同埋啲咁樣咯輕啲。但係個係咯普體會好啲咧，咁你個人就會冇負荷得冇咁大啊嘛，冇咁多係咯。係咪？佢哋好得意㗎，點解落車會唔會 hea 咗半件落嚟咁樣？即係好似消防員咁樣。係啊係啊，好得意啊！我覺得，就覺得好得意。我覺得咯。透涼啊嘛，可以即係我覺得即係玩呢樣嘢，除係好燒銀紙嘅事咧，其實其實比較上都係要多啲資金去玩嘅。因為我覺得咧，即係不如好似去到即係你嘅水準啦，係其實已經係有車會啊，有贊助商，即係會容易好多。但係即係好似佢所講，我一個女仔坐車，即係我想參加有冇㗎，係咯。其實女仔都有嘅，女仔都有嘅。但係要點樣參加啫？即係第一個，我即係除咗有人賞識，我就喺度揸下攞到嗰啲成績。但係我覺得個門檻太高。係啊，都唔知點啊！我下次就去做 racing 然之後問佢可唔可以俾我要攞成績。係咯，你睇下阿藤原豆腐店佢要揸幾耐，即係揾咗幾耐豆腐氹先有人知埋車隊老闆咯，氹埋我仲車我哋俾架行唔到，我車我揸啦。衝過去咁樣係啊呢晒貼晒貼紙㗎咯係咯，咁但係其實啊，係喎，我哋回歸原點，即係有個問題就係、譬如我而家揸車好叻，你有冇車牌啊？我有你有冇車牌㗎？你但係之前頭先你話考過嘅，我聽喎！你我考電單車，可唔可以講下你個經歷啊？我又想聽下你個經歷。我我哋考車嘅經歷，我哋考完咁閒談啲啊呢一 part 嘅部分。唔係我筆試 OK 嘅，咁之後我聽過其實佢考都好犀利嘅，都起碼識揸架電單車嘅。路係啦試咁考電單車，跟住佢同我咁啊冇任何剔剔咗嘅，後尾我睇有個剔佢自己加落去喎。咁然之後咧，嗰個嘢係寫住太接近障礙接近物體嗰啲障礙物嘅嗰啲，但我係冇撞到噶嘛。然之後我問佢，每人撞到多數係我問即係佢 high 即係點啊？咁其實呢啲我全部都冇犯，你夾硬加個剔落去咁樣，即係點咧？即係我少少興啦。唔順唔順啦氣我覺得我錯住啦揸得好過前面嗰啲人好多咯。原因係咩啊？你要大聲啲然之後佢話講。幫我聽，因為你着短裙，就係咁樣啦嚟考車。如果即係你呢啲咁嘅女仔咧，着短裙喺個車度，即係真係俾你考到啦，會造成交通意外嘅。嚇！然之後佢話，所以佢係專登唔俾我 pass 嘅，我就好嬲。着短裙都會係咯，有原因我最初係咁諗，着短裙應該俾我 pass。佢係咪真係咁講㗎？定真係係你諗咁樣同佢啊？我講啊佢，咁我咪覺得好嬲咯。跟住佢就同我講，真係唔即係我俾多唔使俾翻原本咁貴嘅錢咯，俾多。你即刻拎條牛仔褲出嚟笠到落心口啊嘛！都考完咯，都考完咯。咁你之後就冇再考過啦。冇，但係我記得學車嘅第一日，咁其實我已經識揸電單車，我無牌駕駛咗一段時間，咁我喺台灣先翻嚟香港考嘅，咁就其實好危險，我發覺咗。
香港揸。係啊，唔係啊，我睇咗嗰個即係學車嗰個場地，即係嗰個駕駛學院，我已經覺得好危險啊！個女仔爛晒成個，咁咧個女仔爛晒嘅意思係係爛啲面啊、手腳爛晒， OK 夏天嚟嘅。咁我哋着嗰啲，我着背心長牛仔褲，因為我驚辣到隻腳咁樣。咁然之後咧，個女仔就話：我好驚啊！咁樣同我講。咁啊，我陪我男朋友嚟學嘅。咁之後，咁阿 Sir 就教離合器啦。第一樣嘢就係教離合器。佢話：總之你咁樣就會，但係佢未講完嘅，佢就話嗱，你哋試下啦，咁樣即係 feel 用感覺嘅離合器，真係有啲難，我覺得嗰個，因為唔係自動波，係棍波嘅電單車。咁然之後咧，個女仔就話：即係點啊？咁同我喺問我，咁我同佢講好簡單，即係咁。然之後我又好型咁樣咧，兜咗個圈翻嚟啦。跟住個阿 Sir，我未叫你開始，自己喺度兜圈嘅咁樣，即係仲未有隔離有人係識揸啊咁。跟住我係啊，咁我女仔見到好似好簡單咧，跟住我又試下先，跟住佢一撳，跟住就突然間佢又唔知做咩停咁樣，即係佢可能有驚咯。佢我睇唔到佢咩事，佢行咗少少就已經飛咗出去啦，成個人架車就打側咗線緊，佢個人就招咁樣，好即係我有一聲招噶嘛，最緊要有，跟住就碌咁樣啦，跟住就爛晒啦。係啊，跟住個男朋友就衝過去啦，跟住就睇佢，即係啲手嗰啲係已經損到好多血啊！個女仔又着短褲咁樣，跟住我就好驚，我跟住就即刻改考自動波。但你最終又話冇考到嘅？咪跟住咪臨尾就係因為考得到你又着短裙。哦，但其實我係識揸㗎。故事發展係佢咁樣嘅。同埋我會覺得其實香港唔難，唔會太難揸啦，係嘛？我電單車。香港揸電單車，即係講真，問翻阿 Ken 啦。如果唔係我又覺得我對點解我唔知點解唔慢啲小心啲咯。你有冇電單車牌啊？我冇啊，但我識揸嘅都。都識揸嘅。識揸嘅，棍波都識揸嘅。但係你之前學車咧喺香港學嘅。係啊，即係唔係話私家車車牌就係先？香港嘅私家車車牌。但係你有冇話考2次考幾次啊？我考2次啊，我都。即係第一次點？第一次就我知點解，因為你要加個刀好似我都考2次。其實我都考。太靚仔你，造成交通意外啊！點解咧？即係其實第一次我記得係咪私家啫？窄路掉頭扭死軚。咁應該就係掉頭嗰陣時咧，咁停咗喺度先至起步掉頭噶嘛。咁我咧就扭咗軚先喐架車掉頭，咁樣衰咗咯。其實應該係要喐咗架車先至去扭軚噶嘛。我就方便嘅，因為你就漂移慣，你漂慣咗咯，係咯。甩緊個人，咁樣衰咗咯。即係第一次係咁樣。係啊。第二次係 pass。係。我仲有4次添。4次。同埋我考到就得啦。我想問下咧，可唔可以解釋俾啲即係我哋啲普羅大眾知咩叫漂移咧？好多女仔原來係唔知㗎。OK，你解釋下。漂移其實係。其實係咪就係甩尾咧？即係甩尾咯，係咯。即係一路甩尾咁樣一路行咁樣咯，喺啲彎度。其實即係鎖死個轆，跟住用極高速一路踩油門啊，去平同埋扭軚去平衡架車咯，一路打橫架車線。都係㗎。即係正常人係唔會咁做嘅啫，除咗拍戲係可以俾你燒嗰時。其實而家都有好多漂移嘅比賽㗎。玩比賽唔同啦，即係你喺街度做嘅嘢。坐一次好驚，好驚。直頭好似過山車咁。叫咩？谷口咩順？歌順輝。係，我坐去我好驚。就係玩呢個漂移比賽。佢嚟香港表演啊！即係嗰啲勁窄啊，擺2個汽水罐嗰啲漂落去咧，就拍落去嗰啲。但係我想講，其實佢睇唔，我哋一開咗架車咧，嗰啲塵影，我哋喺裏邊乜都睇唔到，佢真係靠感覺㗎。你知唔知嗰種驚啊？係啊，其實都係好。我哋係睇唔到路面㗎，佢直頭咁樣，咁去到都係咁樣，我已經係嗰啲好驚啊嗰啲，我由上車係到冇晒聲都仲緊，然之後佢停咗我都未知佢停咗，因為太驚啦實在，因為原來你係咩都睇唔到嘅時候咧，我係一個乘客，我已經好驚，同埋我控制唔到任何嘢咯，我係坐喺度嘅啫，即係我會覺得。通常女仔嘅作用就係呢樣嘢㗎啦，喺隔離嗌咯。跟住佢越揸越興奮啊嘛。係咯，咁佢隔離我驚紅得勁嘅時候，你繼續尖叫嗰下就係快感嚟。嗰個你明唔明嗰個？你睇唔到啊，我就覺得佢好犀利咯。其實隔離係啲觀眾嚟㗎嘛，我喺度諗如果我哋睇唔到西埋去，咁啲人會唔會走咧？應該佢哋都走唔切嘅。如果西埋去嘅話，
係，因為佢同我講話 OK，佢不停同我講話 OK，咁你知日本人嘅英文㗎啦，佢 OK，俾信心你咯，問我 O 唔係咯。 OK，跟住我 OK 啊，咁我哋扣晒安全帶，咁呢即係因為我第一次係見到個男仔上車之後落翻嚟好興奮，應該都幾好玩，但係上咗去就知其實唔係好玩，好驚，真係驚個機動遊戲好咁多。下次坐下加圖車咯，睇下手車。未有機會，我問咗佢啦已經。有機會嘅，可以總有可以機會嘅。好多謝家圖今日上嚟，我哋節目多謝都差唔多時間。多謝下次再有機會再請你上嚟啊，再多謝講多啲關於車嘅嘢俾我哋聽。多謝晒，多謝等你。佢呢個11月咯，係啊，咁咪真係好，預祝你快啲攞冠軍。多謝多謝。再帶個獎上嚟俾我睇下。好。